今次我哋嚟到越南會安。今集就會主要介紹會安呢個地方。咁出發之前呢，我就特登去買咗套越南嘅傳統服飾奧黛啦，諗住去到可以影好多靚相。今日食完早餐就出發去會安去放低啲行李。呢間民宿係我好高期望值嘅，咁去到就冇令我失望啦。佢同啲相呢係一樣咁靚嘅。就咁睇呢個公共空間呢，不論係佈置啦，同埋種嘅植物呢，都可以睇到呢間屋嘅主人係好用心咁樣打理呢間屋。咁因為未夠鐘 check in 啦，我哋就出返去會安古城去揾我哋嘅午餐。呢間係好出名嘅法包啦，佢可以喺入面食啦，入面食就喺入面嗌啦，或者喺出面去等外賣咯。好食喎！入面就有豬牛雞喺入面，個包好脆啊，但係咬落去入面呢個包其實係鬆軟嘅咯，超多料。嘢飲都好飲喎，唔係好甜，最高評價。香港人最高評價。食完嘢，我哋就嚟到體驗越南一定要坐嘅椰子船，都係喺 Klook book 嘅，冇咁容易俾人呃啦。佢特登停低俾佢幫我影相。如果你唔係韓國人呢，你會覺得好悶咯。佢係都要我上去影相咯。喺呢度曬翻一陣呢，勁舒服咯，個太陽，呢個天氣涼浸浸，但係個太陽勁溫暖。依家呢，我哋就去 check in 啦。個洗手池啦，因為呢剩翻一間房啦，所以呢間呢係 family room 嚟，一個廁所同埋浴室係分離嘅。之後呢，嚟到呢邊啦，又有張床啦，哇，超有藝術感，好舒服啊呢度。咁依家就換翻套傳統嘅越南服飾。而家呢，就準備換完套衫就去呢個會安夜市。今次嘅坐船放水燈呢，都係喺 Klook 度 book 嘅，兩個人大概80幾蚊港紙。雖然全程佢都規定你要着住件核突救生衣啦，係唔會影到啲咩靚相噶啦。但係我覺得呢個體驗都係好值得去嘅，因為喺架船望住個天，由天光去到天黑嗰個黃昏真係好靚，好有氣氛。喺架船度望住個景，個感覺真係好唔同。呢一拍影相呢，就要俾幾蚊到啦，你揀間順眼嘅入去影就 OK 噶啦。去揾我哋嘅午餐，要排隊啊！白玫瑰，佢係會安其中一部，個皮好軟腍，入面包嘅係豬肉片，個皮係蝦餃嗰種皮，呢個叫高樓麵，嗰啲似烏冬形狀嘅銀針粉。口感都好食，但係嗰隻麵有角色。我覺得越南啲菜咧係特別好食，呢個我都覺得特別好食。總結，如果你想食呢度嘅特色咧，嚟呢間就可以食勻晒。呢度食到佢嘅特色，但係麵咧，我覺得太淡，冇我今朝嘅早餐好食。白玫瑰咧係真係幾好食，佢個汁咧係嗰啲泰式辣汁咧，有少少似。乜嘢飲好飲喎？好香茅蜜糖檸青檸薑嘅味。咁今日就圓滿結束啦，聽日再見。美好嘅早晨由貓貓開始，咁當然唔少得仲有好豐富嘅早餐啦，同埋早啲起身呢，就可以喺周圍啦影唔同嘅靚相。大家一定要 book 埋呢間 Airbnb， 佢仲可以租單車，我哋就去咗附近嘅 cafe。
check out 之後，我哋就翻現港，真係好唔捨得會安啦，應該住多1-2日。我哋拎住個篋呢，就去揾我哋嘅海鮮大餐。有種咪成嘅感覺㗎，好似好奇怪。豆子炒嘅調味好好啊！佢哋幫我剪開咗個殼，椒鹽呢個係好食，好食。啲蝦肉都好嫩咯，唔係老晒。佢燒蠔同埋扇貝咧都燒得啱啱好，不如點下豉油，因為啲葱油冇乜味，都 OK， 好鮮甜。好熱好熱，葱油加乾蒜，不過唔夠味啊，所以扇貝同埋生蠔要點下豉油，因為最好食。上次喺河內咧就覺得甜品咧係勁出色啦，今次嚟到現港咧就試呢個榴蓮嘅甜品，啲榴蓮好食喎，超甜，類似果凍嘅。佢呢度咧冇咁多嗰啲配料揀咯。如果你係榴蓮愛好者，就可以 book 乜呢一間。坐咗喺吧台，啱先佢話冇預約咧，要等成50分鐘啦。但其實等咗5分鐘就入咗嚟。佢可以揀一半一半。個芝士咧一食落咧係覺得佢有啲淡啦，但係佢食落之後咧，佢會有陣奶味飄出嚟啦。個火腿咧即係唔會話好鹹咯，配落係啱啱好。一配埋啲水果咧就會好 fresh 咯，呢個沙律。橄欖油啦、黑醋啦，係做調味。5成熟嘅風沒豆。嚿肉好 juicy， 好甜，越咬越甜。佢有配埋唔同嘅醬俾你點咯。呢個係有啲似印度嗰啲香料味。嚿肉好食，成嚿好腍，一咬就咬得肉。試下呢個最經典嘅芝士咧，好重牛味咯。佢算係比較薄身嘅披薩，唔係嗰啲好脆嗰啲，但係佢成個都煙韌澱粉味，薄薄地嘅煙韌。有少少焦香，個芝士同火腿咧係啱先沙律嘅嗰啲嚟嘅，都好多蟹肉，全部都好食喎。呢餐咧食咗差唔多400蚊港紙咯，牛咧係最貴嘅。如果你真係想食 pizza 嘅話，可以淨係嗌 pizza 同意粉。係呢個最出名嘅牛油果雪糕，有埋呢啲椰子嘅脆片。我喺漢市場食過一次啦，係整得好 hea 咯，我覺得，即係啲雪糕咧係冰多過雪糕咯。呢個雪糕好食好多，牛油果都好食啲。個牛油果好 creamy 啊，跟住雪糕唔會太甜咯。臨上機之前，我哋就嚟朝聖呢間米芝蓮嘅順化牛肉麵，飲下個湯先。如果你食厭咗河粉咧，可以試下呢間，其實值得試下。個湯底係真係好 OK 嘅，海鮮嗰種甜。賣點應該係佢湯底，加埋啲九層塔落去咧，個湯底更加香，更加有層次。啲牛脷幾好食。如果你都中意呢條片，同埋中意去東南亞旅行咧，就可以 like、comment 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，follow 埋我 IG 會有更加詳細嘅旅遊攻略介紹。